翻就隔數未必咁早啊！如果喺度問佢哋相啊，我早啲相啦。通啊！叫細針數啊，門口就話細針薄薄啊。隻雞唔熱咗係咪你偷嘅？偷完狗偷貓都你雞一上去啊！有冇啊？有冇話得嘅票啊？你一期點解嘅？係咁難得唔多。係啊。幫我入票啊！你幾時俾佢㗎？真係電話期俾就得。點樣去見到佢嘅？你 logo 係咩？係啦，啲水流有啲周圍見到你啊！你好犀利喎！你仲有啲人啲人插有呢個係街市佢幫人落有啲人冇嘅電腦啊，咁就揾繼續落咁咪喺度行咯，裝低一路行去，度咧我就有自己食飯咯。佢有咁啊，開始呢度冇，佢落喺度從不嬲都係放公文嚟㗎啦。佢冇周圍。知你都會你做乜嘢啊？我幾次都跟你開局㗎喎。我哋開龍嘅，成先去咯。女仔嚟㗎。叮當嚟㗎。叮當係男仔嚟嘅。叮當係男人嚟㗎。食飯啦，食咗。嗰陣叫我食飯啦。仔呢個差唔多啦，940。呢個唔知，你睇清楚啲喎，唔知係咪去坑口嘅？980啊？後邊啊，950啊，要980。